幾多？要大概最平要幾多錢開始先飲過啊？有冇人飲過？講埋係300喎，有人只有300喎，有冇人買得平過300蚊嘅買到？100零蚊都買到啊！哇，咁你犀利俾你諗到。係啦，你又要睇下咩年代咩產區啦。咁其實咧，如果靚嘅質素嘅 Burgundy 咧，大概個 range 咧就攞中間啦。你話100零蚊，佢話300幾啦。咁其實咧200零蚊嘅咧就係最好最 value 嘅酒啦，因為佢個性價比較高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嗰個質素啊，各方面啊，其實係真係 Burgundy 級數啦。100零蚊嗰啲咧，嗱，大家聽唔算啊？哦 discount 咗 ，OK， 咁即係可能人哋賣唔晒嗰啲，咁點解會賣唔晒咧？太舊咪好咯。太舊啊，太舊酒點好啊？係咪大家都覺得太舊嘅酒就係好啊？係咪啊？越老越好，好似我哋咁薑越老越辣係嘛？好啦，咁其實咧 Burgundy 嘅酒咧，如果你係中意舊酒咧，佢都有啲靚舊酒嘅，咁但係冇可能100零蚊啊。係啦，因為薑越老越辣啦，所以嗰個酒嗰個價錢咧就會越嚟越高嘅通常。咁但係酒有個 peak time 嘅，會咁一路上完都要落㗎。咁所以咧如果我建議咧 Burgundy 一般嘅酒咧，你哋可以擺5至8年左右，係啦，一般左右。咁其實係已經長命過好多南法嘅酒，因為南法酒咧，知唔知有啲只可以擺2年？係啊，好短㗎咋，所以好平啦，係咪？嗰啲100蚊樓下都揾到啦。咁 Burgundy 就唔得啦，千祈唔好買嗰啲少過200蚊㗎。咁即係我哋今日嗰個要介紹大家嘅咧，就係知可以日日飲又抵飲嘅 Burgundy 啦。咁而呢個日日飲抵飲嘅 Burgundy 咧，都係講200零蚊嘅啫。咁呢個 range 咪大家好吸引啊？係喎，飲得杯喎，係咪先？所以我哋今日嘅主題咧就係、今日你飲咗 Burgundy。平時呢個係我哋用喺邊㗎？知唔知啊？益力多係嘛？咁我哋今日點解用呢個嚟到做主題咧？就係因為咁大家都知道咧，其實咧 Burgundy 嘅酒咧係可以日日飲得嘅，以呢個價錢為即係做嘅話。咁呢個麥風嘅酒咧，其實咧喺 Burgundy 成個好長嘅佢一個 compound 住啦，意思即係話咧，佢係一個呢個酒莊咧，佢係一個好長嘅地中啦。因為我哋喺 Burgundy 有北部嘅，咁我自己住喺地中嗰區嘅，係啦。咁你問我點解你會住喺法國嘅？你而家喺香港，你咪發咗夢咯？哦，咁其實我之前咧，我介紹自己啦。咁我自己喺法國酒莊做嘅。咁我個酒莊咧，大家睇到呢個名啦，可能遠嘅未必睇到。嗱，咁呢個係我個酒莊頒俾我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個酒莊咧叫 Jafflin， 係啦 ，Jafflin。咁呢個酒莊咧就好出名咧，係所有 Burgundy 嘅 appellation 都有啦。即係上至 Chablis， 即係北部好凍嗰啲啦，即係比較礦物味多啲啦。Chablis 你知唔知我哋配咩㗎？蠔。係啦，蠔啊，仲有咩啊？係啦，海鮮啊，係啦。所以咧，其實 Chablis 好好飲嘅，好多礦物味嘅。咁今日介紹呢個咧，抵飲嘅，都好有礦物味，都可以配到海鮮。咁呢個係咩咧？我哋嘅麥公 Bussière。酒咯，麥公 Bussière 嗰啲白酒，白酒，等等啊，佢哋揾下先，唔緊要。咁我哋咧，嗱，你頭先講咗啦 ，Chablis 可以配生蠔啦。咁其實咧，就我哋有一隻麥公嘅 Bussière咧，都一樣用海鮮啊、魚啊嗰啲冇問題嘅喎，一樣配到嘅喎。咁有啲你咁熱，不如我哋等工作人員揾到之後，我哋大家有翻少少試下佢哇，係咪大家都係等緊呢？嗱，好得意嘅，其實咧 Burgundy 咧，我哋冇分好似左岸右岸咁樣嘅。咁頭先想話俾你聽咧，係因為佢有條路咧，一路由北部嘅 Chablis 一路去到下邊，去到麥公啊。
喺成個 Burgundy 嘅下半部南邊嘅，係啦。咁南邊咧嗰啲天氣會熱啲嘅喎，咁熱啲所以咧呢隻酒你會預佢多啲咩啊？熱啲嘅酒有啲咩味？甜少少啦，因為有啲果香啦，係嘛？因為越熱嘅天氣咧，就俾到支酒一啲果香啊為主嘅，同埋有啲花蜜味添嘅。有冇人中意花蜜味呢度？OK啊！有女士話俾我聽，我中意。有啲乜嘢味咧？合歡花嘅花蜜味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呢支咧，你哋試下咧係有啲合歡花嘅花蜜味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喺嗰度做啦，咁我個莊主咧佢就喺搬個區嘅。大家有冇去過 Burgundy 啊？邊個有冇去過？好似未喎，大佬。嗱，如果有機會咧，要去係啦，我哋俾你睇下呢集辦公 PC， 咁你知道自己飲緊乜嘢啦，明白？係啦，唔好嚟到咧，諗住人哋問你一問三不知，飲咗咩唔知喎咁。你飲咗日飲得嘅 Burgundy 啦，係啦，Macon Bruxelles 嘅，係啦，Macon Bruxelles。咁Macon Bruxelles咧，係啦，可以斟啦，好嗎？就斟俾大家飲啦，好嗎？知你咁熱啊，跟飲杯先。呢隻Macon Bruxelles係啦，啱唔啱到？Macon Bruxelles。買隻杯先，買你杯先，我再斟俾你。咁呢隻咧就係你飲嘅白酒咯喎，認住 Burgundy。我應該飲。唔緊要，我覺得好似明星突然間支酒我講緊，係啦。咁咧呢一支Macon Bruxelles咧就係 Burgundy 嘅一個南部嘅特產啦。咁大家咧攞咗酒之後咧，唔好飲住，我知道你聞一聞佢先，係啦。最緊要係聞嗰個花香先，係啦。聞一聞個花香，係啦，花香有好多嗰啲花蜜味啦，合歡花嘅花蜜味啦，同埋咧有少少梨咁嘅香氣嘅梨，係啦，好中意嘅。所以頭先有女士話：，我好中意玫瑰啊，好中意啲好似花蜜嗰啲味咧，就呢個係好啱你嘅。不過你好似仲有，等下好快嘅啫。好啦，咁如果你哋有去過 Burgundy 咧，就記得你要嚟搬個路況啦，因為我喺酒莊做嘅，係啦，搬咁梗係有啦，同埋我會免費帶你哋參觀嘅，係啦，你覺得我就有揾條路可以入到去法國酒莊參觀㗎啦，咁而且買酒又仲慳添，當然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呢個 Burgundy 嘅產區咧其實好多靚嘢嘅。咁如果大家都中意飲 Burgundy 嘅白酒，知唔知佢裏邊係乜嘢嘅葡萄嚟㗎？知唔知？我聽到 Sauvignon， 有冇人有第二個答案 ？Chardonnay yes， 其實係 Chardonnay 喎。Sauvignon 咧就多啲係藍髮嘅，係啦。我都有一支 Sauvignon Blanc， 係啦。呢支呢個就係藍髮嘅 Sauvignon Blanc 啦，係貝瑞克嚟嘅。呢支都好好飲，因為呢支咧喺我哋嘅法國領事館咧，佢哋嘅宴會酒都係用我哋呢支嘅，係啦，都係用我哋呢支 Sauvignon Blanc。咁佢哋咧就會用 Sauvignon Blanc 嚟到做宴會酒啦。法國嘅 Sauvignon Blanc 咁就係用領事嗰度咧，呢個唔係呢支嚟嘅。係啦，咁 Sauvignon Blanc 咧就係同 Chardonnay 非常之唔同嘅兩個品種嚟嘅。Burgundy 你咪話冇 Sauvignon Blanc 都有一隻嘅啫，係啦，嗰隻咧叫3P，我哋都有得賣嘅，係啦，喺 B104嗰度。咁咧有一個3P咧就係唯一一個 Sauvignon Blanc啦。如果你出咗 Chardonnay 喺 Burgundy 嘅 area 你去揾。你話咁奇怪嘅，真係全部都係 Chardonnay 喎，一飲親都係 Chardonnay，係唯一3P呢個係 Sauvignon Blanc 啦，同埋佢仲有 Burgundy 仲有另一隻提子嘅，知唔知？除咗 Chardonnay、Sauvignon Blanc 仲有一隻咩咧？有冇人？Pinot Gris 你可以，我覺得好有勇氣去估啦。咁咧
你嗰個估法咧唔係太遠啦，但係紅酒係 Pinot Noir， 係啦，Pinot Noir 嚟嘅。咁啊 Pinot Noir 我哋陣間都會俾大家飲嘅，但係你太早開估啦，我諗住遲啲講，點知你已經噏咗出嚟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單飲嘅 Burgundy 紅酒啦，咁就會係馬公亞西嘅，係啦。好，我哋翻嚟呢支先，大家係咪已經我叫你唔好飲住，我見到已經有啲杯都急咗咯喎，係咪啊？點樣咧？飲完覺得口感點樣啊？好 fresh 係嘛？係咪好舒服啊？中唔中意呢隻酒啊？好mineral啦，又 fresh 啦，又花蜜啦，唔夠凍啊？係啊，唔夠凍啊！哥哥唔夠凍啊！哦，唔好意思啊，佢哋可能準備嗱唔緊要，想要飲再凍啲嘅嚟我屋企飲，雪得好夠啊！頭先係，你哋喺度飲過嘅，過嚟我邊有再知嘅俾佢。係啦，因為嗰啲就裝住啲雪櫃咧，未必夠凍。但係我哋今朝早已經嗌咗3包冰。一定夠凍。但係你記得我哋嘅煲係 B104，O104嘅。咁呢個咧就喺法國館喺後邊嘅啫。咁一陣嚟再飲翻杯係凍嘅，好嘛？可以嗌到嘅，係啦，所以非常之清爽嘅其實。咁啊可惜有啲唔夠凍，同埋可能今日即係天氣熱翻啊，所以會遇到要凍得咁犀利。因為啲尋日就其實都唔使咁多冰嘅，今日就哇！突然間着咗火咁又。好啦，大家 feel 到嘅係合歡花蜜嚟啦，頭先我哋話嗰個，另外有啲梨嘅清香啦，係啦。你哋陣間話我飲唔到 Billy 唔夠喉喎，唔緊要，我哋我呢邊再嚟喎。咁就試下揾下佢嘅尾味啦，同埋揾下佢個花蜜味，好唔好？係啦，加過嚟我哋 B104再試下。好啦，咁講完白酒啦，白酒未講完，白酒你哋知唔知襯食物方面咧？除咗襯海鮮啦，除咗襯頭先你話有啲魚啊嗰啲都得啦，仲可以襯啲乜嘢㗎？即係法國人襯咩㗎？泰國菜，泰國菜辣辣地喎。嗱辣辣地咧用咩襯咧？其實我哋都有一隻阿爾薩斯省嘅基於上面係嗰隻襯泰國菜仲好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嗰隻荔枝香添嚟嗰隻，係啦。所以如果你哋食開泰國菜，有冇人中意食泰國菜呢度？有啦，哇好多喎原來，哇我以為咁辣，點解香港人唔中意？原來香港人都幾中意食辣嘅喎。咁咧呢個係我哋呢條經下面呢嘅，係啦，因為嗰隻咧就係我哋襯泰國菜嘅，佢少少甜，off dry 咁樣嘅，係啦，好爽身，有少少荔枝香，女士特別中意啦，係嘛？荔枝香啦。好，咁另外咧呢個除咗襯唔好太菜啦。呢個未必啱泰菜，但係可以襯咧一啲白肉都得。有冇試過好似雞肉嗰啲咧，蘑菇汁嗰啲啊？係啦，蘑菇汁雞肉啊嗰啲都可以襯翻呢一隻酒嘅嚇。因為香港人都幾中意食雞嘅，所以我特別 mention 呢樣嘢係嘛？我見到好多菜式都係雞。法國人咧就中意燒春雞，我哋雞去焗爐度咧轉下咁樣。有冇食過法國燒春雞啊？我聽到流口水啊！咁其實咧，法國燒春雞嚟緊呢個可以襯到嘅喎。咁呢個又係呢個第一飲嘅 Burgundy啦。咁邊一個人知道呢個點讀咧？啱啱之前讀過，係啦，馬公啦，馬公係啦。馬公後邊咧，佢要跟個阿 Z 嘅，係啦，馬公阿 Z 係啦。咁你點樣讀啊？好法文喎，你啲發音。冇計，因為佢哋啲 R 啊 Z 音咧好重嘅，咁所以一讀落去咧就會聽到啲Z 啊嗰啲咁嘅音嘅。咁呢一隻咧有咩咁特別咧？就係佢攞咗金獎，係啦，嗱呢隻靚嘅嚟嘅，攞咗金獎嘅。好啦 ，Burgundy 咧有啲蝦人嘅，佢攞咗金獎啦，係啦，但係有好多酒咧係冇攞獎嘅。咁啊睇個酒莊主啦，因為 Burgundy 啲酒咧係唔夠賣嘅，因為個個都搶啊，太少有啦。因為其實咧，你
哋講緊咧呢，sorry，講緊呢啲咧，其實都係可能得一兩個 barrel 就冇㗎啦，所以點解咧？佢寧願咧係啦，佢寧願咧就唔出口，因為佢發覺自己都唔夠飲啊嘛。咁咧，因為我喺度做啦，識幾多朋友啦，咁所以我好慶幸攞到啲，但係大家一齊分甘同味啊嘛。咁我哋又俾大家試下啦，麥公亞視紅酒，嗱，今次我 check 住啦，邊個飲咧我就走去捉佢啦。係講笑。咁咧就係啦，大家可以 serve 一次麥公亞視啦，又可以趁機會咧影埋佢相嘅，打埋卡都得。好啦，頭先呢位女士話俾我聽咧，慢慢一埋埋因為紅酒咧，法國嘅啤梨非常之啱㗎嘛，係咪？咁但係紅酒仲有另一隻提子嘅喎，知唔知邊隻啊？有冇人知？係咪你身邊都呢啲薄多嘢嚟㗎？你太掛住薄多啦！佢另一隻嚟嘅，係啦，佢喺嗱俾少貼士佢哋，當初咧係有呢隻提子，不過咩羅都係薄多嘅。樹蛙喺邊度咧？汪嘅龍河嘅，又爭咗少少喎，好近啦，因為汪就好近波初呢，波初呢有另一隻提子咧 G 字頭嘅 Grenache。點解個個人都淨係識幫啤梨嗰啲提子嘅 ？G 字頭啱咗少少，但係佢咧係幫嘅，近㗎啦，差唔多㗎啦。第二個英文字 A，G 跟住 A。好啦，你要睇下邊個可以估下喎 ？GA 喎咩嚟嘅咧咁GA 咧，我哋開頭就個價啦。咁價咩咧？咦？其實咧，大家等陣轉一轉個樽咧，就會睇到啦。價尾係啦，爭啲噏到出口㗎啦嘛，喺度價，但係唔知價咩嘢。其實係價尾喎 ，GAMAY 喎。咁但係呢隻葡萄酒咧，就係好有香氣嘅，所以我叫你唔好諗住問咗先，問一問先，大家諗一諗佢，問一問啦。法國嘅文化飲酒咧，一定係鼻為先嘅，一定係眼睇鼻為先問咗，聽到佢香氣，跟住先 palate 嗰度慢慢去斟酌啦。咁好啦，問咗啦，大家聽到佢有啲乜嘢嘅？首先果唔果香先？係冇得果香啊？係啦，我都果香嘅。咁有啲咩果香咧 ？Burgundy 最出名嘅就係紅莓啊！係啦 ，raspberry 啊，或者有啲 blackberry 啊嗰類嘅 berry 味嘅，係啦。你哋有冇試過去超市買一盒嗰啲 berry， 或者去水果店咧？咁你試下，因為我學酒嘅時候咧，酒莊莊主就話 ：Mindy， 你唔好淨係喺我哋酒莊嗰個範圍去，即係周圍去睇下我點種酒。你要做咩咧？去啲田嗰度摘嗰啲 berry 嚟食。好似做野人咁，我覺得自己。咁但係我啲嘢，因為你去外國咧，好靚，好多嗰啲野外嘅，即係好 wild 嘅 berry 嘅。咁其實就正係呢隻味啦，係嘛？正係呢隻味嚟嘅。咁佢有好多 raspberry 啊、redberry 啊、blackberry 都有啦。咁另外啦，單寧方面，大家覺得點啊？啲單寧唔會近係嘛？係啦，薄多嗰啲咧有啲近喎，係嘛？因為佢 Cabernet Sauvignon 比較多，就會 strong 好多，大隻啲嘅味。咁呢隻咧，我哋 Burgundy 飲嘅咧，唔係飲大隻。